今次為大家介紹嘅係一款清甜不膩，食落仲有淡淡花香嘅芝士蛋糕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查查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款蛋糕咧，就係又靚又浪漫又好味嘅芝士蛋糕啦。事不宜遲，而家示範俾大家睇點樣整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做咗個餅底先，材料咧就有消化餅同埋牛油。做呢個蛋糕咧，我哋係完全唔需要用焗爐㗎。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首先準備一盆熱水，咁準備好嘅牛油咧就用熱水去再溶佢。跟住咧有一個活動帽喎，點做法咧？咁我哋就將呢個底帽咧拎出嚟啦，搵個保鮮紙包咗佢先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如果你唔包住佢咧，陣間咧除帽出嚟嗰時候咧就好難噶啦。通常要預備幾多塊消化餅咧？其實有一個小方法嘅，就係咧將個餅乾放落去個帽嗰度，3塊已經差唔多填滿個帽噶啦。咁仲有少少虛位嘅時候，我哋就搣啲消化餅啦，填個位啦，大概咁樣咧。就差唔多係我哋所需要嘅份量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咗佢啦，跟住咧攞一個麵粉棍去研碎佢。如果咧你想快啲可以研碎到咧，你就揼一揼佢。好啦，大家見而家研碎晒啦，就可以落個兜度，跟住加牛油噶啦。咁樣攪勻佢，就可以落帽噶啦。咁啊，平均咁壓平佢。你睇個心形餅底壓完之後幾靚？嗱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個餅底放入雪櫃度雪30分鐘備用啦。餅底準備好就可以開始做芝士蛋糕啦。材料就比較多，如果睇唔切嘅話，可以撳一撳停。準備好就開始啦。嗱，第一個步驟咧就要打淡忌廉喎。咁淡忌廉咧有一個小貼士可以俾大家嘅喎，擺喺冰櫃嗰度雪一雪咧，咁樣會比較容易啲打過。嗱，咁樣而家咧雪到咧有條邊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要雪到呢個狀態咧，咁就可以開始打啦。唔記得拍掣。拍翻個掣即刻贏翻晒。嗱，見到咧而家好似雪糕嘅狀態啦，有少少流質咁樣咧，同埋咧佢個體積膨脹咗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淡忌廉打好咧，記得擺翻落雪櫃備用喎。跟住咧就要將忌廉芝士咧打滑佢啦。咁我哋咧而家打滑咗佢之後咧，就可以準備魚膠粉噶啦。咁魚膠粉啦，加水。魚膠粉咧就可以助熱水助溶佢咯喎。好啦，咁樣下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係整雞蛋同砂糖同牛奶嗰一 part 啦。咁首先雞蛋啦，搵砂糖冚面，倒晒落去。之後咧，我哋就煲滾呢個熱鮮奶，去到80至100度咁樣撞落去啦。嗱，而家煲滾啲牛奶啦，就趁熱咧，快啲倒落去咯喎。加落頭先個蛋黃同砂糖，記住咧一路要攪住佢喎，如果唔係咧就會變蛋花噶啦。咁點解要煲熱啲牛奶咧？因為咧煲熱啲牛奶之後咧就可以咧殺菌噶啦。因為咧雞蛋入邊有沙門氏菌噶嘛，如果咧你就咁生雞蛋咧，咁就唔食得噶啦。同埋咧可以溶咗啲糖佢啊。好啦，咁我哋攪勻咗之後咧，就要隔一次篩。隔完篩之後咧，我哋就分2次加入頭先嘅忌廉芝士裏邊啦。不停咁攪啦，攪滑佢啦。咁咧而家攪滑咗啦。咁咧就可以將頭先溶咗嘅魚膠粉咧直接倒落去噶啦。咁我哋咧輕輕攪一攪佢先，跟住就可以一次過倒晒落去啦。加咗魚膠粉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再攪勻佢。
輕輕咧搞到佢凍咗為止就得啦。跟住咧就將檸檬汁一次過倒晒落去，攪幾下就好咯。如果搞得太多咧，就會結咗噶啦。嗱，咁攪幾下就得噶啦。嗱，記唔記得咧？我哋頭先雪咗嗰個餅底啊，你睇下呢個心形，陣間做出嚟個蛋糕咧就係心形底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將呢個淡忌廉咧加落忌廉芝士糊嗰度咯。咁咧，因為要佢勻勻啊，所以我哋就每一次過加晒落去。咁我哋筆少少加落去先。咁我哋輕輕攪勻佢。好啦，攪勻咗之後咧，就將剩餘嗰啲咧，將翻呢個糊咧加翻落去淡忌廉嗰個兜嗰度啦，一次過倒晒落去。咁啊，將佢攪勻佢啦，再。你睇佢咧結身咗好多啊，咁我哋就快少少啦。嗱，咁攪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模噶咯噃。咁樣攞個匙羹咧，輕輕同佢跳翻拍模。咁啊，整翻平均佢，咁等陣咧上啫喱嘅時候咧就會平，咁就會靚噶啦。咁咧而家咧燉翻平佢之後咧，就可以放落雪櫃度雪1個鐘頭到備用噶啦。點解要雪起佢咧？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嗰個芝士蛋糕個面咧唔實嘅話咧，你再撞呢個啫喱落去咧，咁個啫喱就會沉咗落去，咁效果就唔好噶啦。所以咧而家咧就要雪一雪佢啦。好啦，個蛋糕咧就擺咗落雪櫃度雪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準備啫喱嗰一 part 噶啦。個罐頭開出嚟咧，入邊有啲荔枝水啊，咁你就唔好倒咗佢喎。陣間咧就愛嚟做啫喱嗰一 part 啦。呢個玫瑰花咧，我覺得咧就好香啊。因為咧佢話咧係嚟自法國嘅，咁咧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咧，點樣咧可以將呢個玫瑰花瓣咧搣出嚟而唔會咁容易爛噶喎。咁咧就揾個鉗咯，搣咗個頂之後咧，就揾個鉗逐塊花瓣喺個尾嗰度揭翻佢出嚟。咁呢個玫瑰花瓣咧可以喺邊度買到咧？咁你就可以去啲賣藥材嘅藥房度買到啦，同埋咧或者去一啲賣花茶啦同埋茶葉嘅地方都可以買到㗎。咁玫瑰花同埋荔枝肉都準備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助溶個魚膠粉㗎啦。咁魚膠粉啦，就加水啦。咁個魚膠粉咧加咗水之後咧，就可以揾熱水助溶佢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將頭先罐頭裏邊嘅荔枝水咧加少少嘅食用色素，等佢顏色靚啲啦。咁咧就可以準備一個粉紅色嘅食用色素啦。嗱，而家加咗2滴，睇下效果。咁如果你話冇食用色素咧，可以點啊？咁咧，你就可以去超級市場啦，買一支荔枝味嘅嘢飲。呢支荔枝味嘅嘢飲咧，就係粉紅色噶啦已經，同埋咧佢入邊有啲果肉噶，咁咧佢就可以代替頭先嗰個荔枝罐頭都得噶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將溶咗嘅魚膠粉一次過倒晒入去啦。咁你加咗魚膠粉落去咧，你就要慢慢攪翻凍佢啦。因為咧頭先個魚膠粉助溶咗之後咧，咁水好熱噶嘛，咁個兜嘢都好熱噶。如果你一次過咧加咗落去唔攪翻勻，就落喺個蛋糕度咧，咁個蛋糕就會溶噶咯。咁啲啫喱咧就浮唔喺上面噶啦。但係你記住唔好咁樣浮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睇到咧上邊咧有啲泡泡喺度啊。有啲泡泡喺度咧，咁你陣間咧落嗰個蛋糕上面咧就浮晒啲泡喺度咧就唔靚啊，咁所以咧就要慢慢咁樣攪，咁攪動佢之後咧就可以落翻落個 cheesecake 嗰度噶啦。嗱，你睇下而家個蛋糕已經雪好啦，咁樣調轉都 OK 噶啦，咁咧就可以咧加呢個啫喱喺入邊啦。我哋好小心咁啦，將佢慢慢加落去啦。呢個步驟咧唔可以心急噶，如果唔係咧個面起晒啲泡泡，咁就唔靚噶啦。咁咧我哋啱啱咧裝滿咗啫喱水，而家咧就可以將啲荔枝同埋花瓣擺入去噶啦。中意食荔枝嘅咧就可以加多啲果肉入去啦。
咁我自己就好中意食荔枝嘅，咁所以啊就加多啲落去啦。好多荔枝啊！咁咧我就中意將啲花瓣咧逐塊咁擺落去嘅，我就唔中意成汁花瓣咁樣倒落去，因為咧逐塊擺會靚啲啦。如果你成汁擺嘅話咧，可能有機會啲花瓣會重疊咗，冇咁靚噶。哇！你睇幾靚，女仔見到一定會好開心啊！其實咧，有時做蛋糕咧真係好治療㗎，尤其是咧係裝飾嗰 part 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裝飾好之後咧，就可以放入雪櫃雪㗎啦。哇！大家睇下個蛋糕係咪好靚咧？而家咧啱啱雪好個蛋糕，就去到最後一個步驟。